From Prong, I belong to an NGO called Mercy of HP. We help homeless people and poor people and drug addicts and other people in need. And here in Shanghai Street in Yalma Day, we have a special place in there for homeless people. And Shirley here, one of the caseworkers, 我哋麻煩你介紹講俾我哋聽，呢度係做乜嘢？好啦，呢一度咧就係俾啲露宿者入嚟休息，佢哋咧可以入嚟休息啦，入嚟嗱打氣啦，夏天嘅時候又可以入嚟沖涼。咁我哋有啲衣服咧係人力專贈嘅，咁我哋可以去換衫啦，咁亦都可以喺度睇電視啦，甚至乎我哋有啲活動啦，咁例如好似尋日我哋有一個新年社揮春啦，亦都會有陣時我哋會一齊開生日會啊，一齊去出街去旅行啊，一齊食嘢啊，主要原因係俾佢哋一個家嘅感覺啦，有人同佢哋傾偈啦，因為露宿者好多時咧喺街上面咧係可能去全日或者係幾日都冇人同佢講嘢嘅，咁但係喺度咧就大家一齊互相好似一家人咁啦，可以有嘢講啦，咁啊等佢哋融入翻個社會，亦都建立翻自己自信啦。咁我哋咧入邊有社工啦，咁可以咧幫佢哋申請綜援啦，申請住屋啦，有宿舍啦，甚至乎可以去申請過渡性房屋，亦都可以介紹工作俾佢哋嘅，令到佢哋咧可以重新建立翻自己嘅生活啊，同埋經過我哋同行啦、陪伴啦，令到佢哋可以成長啦，可以亦都近排我哋係帶翻啲露宿者，佢哋咧成為咗由露宿者啦變翻一個真正嘅社會建立咗嘅人之後咧，我哋帶翻佢哋出去去幫助其他嘅露宿者，跟住咧最開心就係呢一班人，佢哋唔單止係我哋帶出去，佢哋亦都自己自發地再去其他地方去揾露宿者翻嚟求助，就係咁樣咯。哇，好犀利㗎，好感動。Shirley，呢兩年你幫過幾多露宿者揾工？哦，喺而家香港其實幫咗幾百個㗎啦，我自己一個咧都幫咗100個㗎啦。係啊，好犀利啊！呢件100人最中意一啲人好多時好耐探就。係啊，有啲咧35年喺度間，亦都有啲咧20幾30年。用咩方式？我係負責咧去外展探訪佢哋嘅，我就會捐窿捐罅去唔同嘅橋底啦、公園啦，或者麥當勞啦，或者隧道啦，去揾佢哋嘅。咁當我見到佢哋嘅時候咧，我就會去同佢哋接觸啦，跟住除咗派啲物資俾佢，譬如好似而家凍啦，派衣服啦，或者派食物之外咧，我會同佢哋建立關係啦，去做朋友啦，帶佢哋去餐廳食嘢啊，同佢去睇日落啊，即係去行街啊咁樣，即係同佢有一個關係建立咗之後咧，跟住就去聽，仲要聆聽佢哋究竟佢哋想個心聲啊。因為可能有啲人幾日或者成個禮拜都冇人同佢傾偈，或者幾個月都冇人傾偈。咁啊，當佢接觸到有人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好開心，好開心。你叫做咩名？你嘅花名係咪？哦，我花名叫執媽，你叫我做執佢哋嘅阿媽。哇，多謝 Shirley，祝你身體健康，龍祝你身體健康，龍精神，真係求。